大家好，歡迎收聽本期嘅節目，我係主持人刺身。我係主持人大師兄啊。咁今日啦，我哋呢集嘅同你 talk 啦，我哋嘅主題係人際斷捨離。咁喺而家啦，呢個咁快節奏嘅社會入邊啦，如何去管理我哋與人之間嘅關係咧？其實係變得越嚟越重要啊。係啊，隨住呢個社交媒體嘅普及咧，我哋嘅好友數似乎無限增長，但係真實嘅聯繫卻往往減少。啊，你覺唔覺得咧？好多時候喺社交媒體上面咧，雖然有好多好友，但係內心好似都係感到好孤獨咁樣。咁樣講，好似又真係喎。我哋上一集提到居家環境嘅整理啊，咁居家環境如果長時間冇打掃清理，咁各種雜物咧就會好亂啦，咁影響到空間嘅使用，甚至會衍生髒亂。咁同樣地啦，我哋嘅人際關係如果唔加以整理，亦都會令到我哋覺得好混亂，尤其有毒嘅人際關係。咩係有毒嘅人際關係咧？咁就例如令到我哋持續活得好痛苦。自我懷疑、自己貶抑自己，同埋失去自主性嘅關係啊，咁呢啲情況咧就會令到我哋嘅情感變得好複雜，成日因為呢啲社交壓力而覺得好身心俱疲啊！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進行人際斷捨離嘅原因啦。活喺一啲人際關係入邊啦，其實最主要都係為咗有一個互相支持同埋有個關懷啦，去令到我哋感覺到有同伴同埋一啲歸屬感啦。但係咧，事實上有好多關係咧，會剝奪咗我哋嘅一啲自由啦，甚至令到我哋感覺到啦被侵害。咁呢啲關係咧，唔單單會影響我哋嘅心理健康啦，同樣啦，會令到我哋冇辦法專注喺一啲我哋真正重要嘅一啲人嘅關係上邊。若果咧淨係維持喺一啲消耗性嘅一啲關係入邊啦，中間會有好多啲犧牲啦、委屈啦，甚至一啲糾結嘅情緒喺入邊。咁樣嘅關係咧，會一直去針對你自己啦，會有一個內耗存在啦，令到你嘅心理健康啦，持續處於一個不健康嘅狀態。係啦，咁面對呢啲有毒嘅關係咧，我哋係需要清理、正視自己嘅需要嘅關係，究竟係點樣嘅咧？咁我哋可以分為7個階段，為各位介紹啦。咁第一步咧就係揾出破口。咁我哋需要識別喺人際關係裏面係乜嘢令到我哋嘅社交咁辛苦咁攰咧？例如有啲人係習慣喺社交裏面過度付出，委屈自己討好他人有可能咧就令到對方養成咗一個老奉心態。咁佢哋用呢個老奉心態嚟對待自己，咁其實就係令到我哋會心裏面越嚟越多委屈，咁就好似一個惡性循環咁樣嘅。咁第二步咧就係分門別類，咁我哋透過改變認知，釋放我哋嘅人際壓力，分類翻邊啲係名義上嘅朋友，區分邊啲係不必要嘅社交應酬，注意邊啲咧人情索取係令到自己覺得壓力重重。咁我哋要識別嗰啲人係消耗緊我哋嘅能量，咁係邊啲人反而係令到我哋獲得支持，對我哋嘅身心健康有益嘅。咁第三步咧就係檢視翻自己嘅需要。咁我哋可以整理人際關係嘅一啲邏輯，就例如列出我哋理想中嘅朋友係點樣嘅。咁當然呢度講嘅唔係自己要成為一個索取者啦，咁而係講緊係設定明確嘅社交邊界。咁我哋不單止可以令到自己更加清楚自己需要點樣嘅關係，仲可以避免不必要嘅一啲情感嘅耗損。我覺得你啱先講一點咧，好好嘅就係社交邊界一點啊。因為其實喺我哋呢個服務入邊啦，有啲求助者其實都有提到過啦。咁喺佢同朋友嘅一啲相處模式入邊，可能都同你啱先講嘅 step one 有關啦。就其實佢哋會一直喺同朋友嘅社交關係入邊啦，一直去不斷咁去付出，因為佢驚當自己付出唔滿足朋友嘅需求嘅時候啦，
咁朋友可能就會唔中意佢啦，佢得罪咗朋友之後，佢又驚失去咗呢個朋友。咁其實呢樣嘅關係啦係好唔健康嘅。其實針對呢點啦，我都幾建議大家有一本書可以睇一睇嘅，叫做被討厭嘅勇氣。係啊，咁樣其實可以幫助大家更了解自己喺人際關係嘅定位啦。咁到第四步咧就係確實去整理我哋嘅人際關係啦。咁我哋需要重新評估我哋同其他人嘅人際關係，同時要保持真誠同善良，但係亦都要識得去高估自己同他人嘅關係。咁有時候咧，我哋需要勇敢面對嗰啲好麻煩、好難搞嘅情況，要學識遠離一啲毒舌同埋負能量嘅人，令到自己可以回到健康嘅社交環境裏面。其實啱先你提到啦，即係負能量嘅人啦，咁其實咧個意思咧就唔係話當朋友有啲唔開心嘅事，你唔理佢，唔係咁嘅意思，係啦。而我哋嘅意思咧係話，你要評估下你而家呢個狀況，你適唔適合去幫朋友去處理一啲負面嘅一啲情緒啦。當如果即係可能你自己其實呢一刻個狀況都唔係好掂，咁你去處理朋友嘅負面情緒咧，只會幫到忙，不單止啦幫唔到朋友，你自己狀況都變得更差啦。咁而喺呢種狀況嘅底下啦，其實都建議翻啦，其實都可以俾我哋咧心理治療服務你朋友啦去使用嘅。咁我哋又可以幫到你朋友去解決佢一啲情緒啦，而你又唔會令到自己狀況變差喎。係啦。咁去到第五步，如果話即係一啲唔想做任何改變，淨係不斷放負，令到你好難頂嘅一啲朋友咧，咁其實我哋可以放生，就係直接慢行唔送。咁喺呢個第五步裏面咧，咁其實就係講係要縮減我哋人際成本。咁就例如一啲長期耗損我哋嘅情緒、時間、精神同埋物質嘅一啲狀況啦。咁呢啲其實係長期咁樣咧，係會令到我哋嘅精神內耗嘅。咁由難處理嘅關係裏面去抽身，我哋需要一啲拒絕嘅方法。無論一啲好難搞嘅人啦，或者一啲情緒勒索嘅人，咁我哋都應該係有啲辦法咁可以拒絕佢，為自己嘅心理健康負責。例如如果各位唔知道點樣去揾一啲說法去拒絕對方嘅話咧，咁不妨喺網上面可以搜尋下非暴力溝通或者善意溝通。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法，供各位參考嘅。好，咁跟住到第六步啦，咁我哋建立咗嘅人際關係咧，其實都需要去維繫嘅。咁我哋第六步咁就係要維繫一啲提升我哋心靈世界裏面舒適度嘅一啲準則啦。咁例如建立尊重同人際嘅判斷準則。而呢個準則咧係要由你自己去定嘅。咁我哋住喺一個整潔嘅環境裏面咧，就可以令人好愉悅啦。咁樣，咁同樣地啦，咁如果我哋嘅心靈空間咧，都有一個咁樣嘅整潔環境同埋我哋有做到清理同維護咧，咁我哋嗰個社交圈咧，咁就會相對健康啲啦。咁亦都比較容易可以維持到一啲健康嘅人際關係。咁去到最後一步，第七步，咁我哋就係要學識 say no。咁我哋面對他人嘅指責咧，咁我哋絕對有權去拒絕嘅。呢個係唔單止係為咗保護我哋自己，亦都係對他人嘅一種尊重。學識拒絕人哋嘅要求咧，無論係親密嘅人或者係熟人，我哋都有權選擇，唔係為咗滿足人哋而生存生活嘅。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咁其實真係與人嘅關係入邊啦，我哋真係首先要學識去尊重翻自己，咁我哋先可以同人嘅關係啦保持長久啊！咁人際斷捨離啦，唔單單係去清理一啲不必要嘅關係啦，佢更加可以保護我哋嘅一啲心理健康啦，同嗰啲會傳遞負面情緒啦或者持續抱怨嘅人啦，保持一啲適當嘅距離。可以令到我哋嘅心境啦更加平靜，同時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啦更好咁專注一啲你真正去珍惜嘅關係。
係啊，咁良好嘅人際關係咧，就係應該要互相支持，而唔係令到我哋覺得好疲憊或者充滿壓力嘅。咁啊，維持健康嘅人際界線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喺關係裏面中保持自我，並且可以喺互動裏面感受到平衡同埋滿足噶。係啊，咁最後啦，我哋都要記住一樣嘢，就係人際斷捨離啦，唔係一種冷漠，而係一種咧對自己同埋對他人嘅一個尊重嚟嘅。透過呢個咁嘅過程啦，其實我哋可以建立啦更加健康同充實嘅一啲人際關係，去令到我哋每一段關係啦都可以帶嚟一啲正能量噶。咁啊，希望今日嘅討論啦，咁啊可以幫到大家更好咁去理解人際關係啦，咁啊可以揾翻生活中裏面嘅一啲平衡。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就會介紹人際關係裏面嘅欣賞同埋尊重生命。咁啊，期待大家嘅關注啦。好多謝今日嘅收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係，再見。